Hello，大家好，我係阿 Ben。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講一講下咧呢個趣啊，因為咧即係各位啦，我都年紀唔係話真係好細啦，我真係冇乜點玩趣啦。近呢排咧唔知乜突然之間戚起條筋咧，就想玩下趣咁樣嘅。咁咧我發覺咧，因為而家咪演算法嘅，咁咧大家睇嘅趣都唔同喎。咁咧我覺得咧，我就想同大家開個唔好系列啊，即係每一日得閒咧攞10零分鐘同大家講下趣咧。我睇嘅趣同大家睇嘅趣唔同，因為其實而家大家知㗎啦。你睇 YouTube 同我睇 YouTube 唔同咁，咪演算法，所以其實咧而家咧即係大家睇嘅都唔同，咁倒不如其實咧人啊好得意嘅個心理就好中意睇下人哋睇緊啲咩嘅，咁不如咁啦，我分享下我睇緊啲乜嘢趣啦，即係佢推俾我咩趣，我冇同大家講下咁樣咯，好冇？咁我呢嚟緊呢10零分鐘一路讀一路同大家講下先，好冇？我希望咧呢個係一個系列嚟嘅，即係總之我一得閒每日啦，我希望日更到啦，簡簡單單10零分鐘，你得閒翻下工啊，食下嘢屙下屎嘅時候就聽下我呢啲。廢噏咁樣啦，因為我覺得睇下趣嘅時候一路睇同大家分享下幾得意嘅，得唔得？咁啊今日第一次做啦，如果咩做得唔好嘅你就麻煩大家多多包涵啦。咁我咧就希望大家幫我 subscribe 下我 channel，訂閱下我，因為點解咧？我想用手機直播啊，可以慢慢，因為咧原來 YouTube 好得意㗎，你唔夠60個咧訂閱咧係冇得開手機直播啊，所以唔該拜託大家，即係你覺得如果我啲片唔係太差嘅都訂閱咗先，唔使錢噶嘛，我又冇問你攞錢係咪先？你訂閱下我，咁啊支持下我啦，好冇？我希望每日都可以同大家瞓噏下10零分鐘，解下大家悶又好，你中意有把聲陪下你瞓覺都好，我最中意播呢啲嚟瞓覺，好冇？好，第一個睇一睇先，呢個除突然間好唔開心，打個飛機先。我想問下咧，其實你唔開心打飛機咧係會好攰嘅。咁啊攰咗之後，係咪開心咗咧？我真係唔知啊。喂，即係男仔嘅我咧，覺得打咗個飛機先，其實係唔會令到你開心嘅喎。最多你攰咗之後，你都係更加唔開心嘅喎。即係咩？你打飛機係會影響你咩啊？精氣神噶嘛。咁你影響精氣神啊，咁點會開心咧？係咪先？好，繼續揾男朋友13歲屯門女仔。喂，13歲又唔使咁急啊！男朋友十三歲。即係你唔係古代咩嗰啲清朝嗰啲嘛？清朝有12歲會嫁啫，13歲而家即係阿姐姐你中學咩小學畢業未㗎？13歲唔係即係中一畢業未啊？咁快好似唔使咁急喎。住屯門即係雖然我都好近，雖然我都係新界西啫，但係我覺得就唔使咁急嘅，慢慢啦嚇。睇冇上水到粉嶺嘅補數好介紹。喂，呢啲圖，哇！呢啲你真係要自己睇喎，即係呢啲冇人推介到呢啲嘢俾你嘅喎。又冇靚仔俾我認識下。靚仔，咩叫靚仔先？咁即係其實咧，我覺得咧，我個年代同你哋年代啲靚仔都唔同啊。以前咧係要好好即係黑黑實實咁啊，而家好興青靚白淨啊嘛，即係白淨咁呢。我呢啲即係唔夠白淨呢，就已經係爭啲啊。所以我係希望我可以即係唔好話 Michael Jackson 咁樣白淨啲。我係好羨慕咧，即係其實我好羨慕北方啲男仔嘅，即係咧喐下就米八啊。今日先同個 friend 傾米八高又白淨。係咪啊？大隻咁樣，北方幾好啊！即係如果有機會都想即係溝下北方啲血統咁樣。我話高大啲又白淨啲啊，不過即係冇辦法啦，而家冇得溝啦。好，想揾工，玩咗幾份餐飲，揾翻70 up 嘅 part time，想試下其他行業。咁翻咗幾份餐飲70 up，而家餐飲冇70 up 㗎，我真係唔知喎 part time，因為我自己就冇乜翻過 part time 嘅經驗啊。咁你如果大家你有咩就可以俾啲建議佢啦。其實你喺度留下言咁樣啦，留言我就未必讀啦，因為留言都係人哋意見，即係除非好多咁樣留言我先會讀下啦，否則我冇乜特別讀喎想。每包煙食得幾支就話戒煙，之後就落去開咗包新嘅，咁即係你係想食煙啦，係咪先？你食煙得翻幾支就話戒，之後再買包新，其實即係想食啫。其實咧講真喎，以前咧我細個嘅時候咧，覺得食煙係一啲又唔算話好壞嘅，即係總之覺得食煙係硬係覺得唔乖啦。咁但係而家就係咪時代變咗，即係食煙又可能我大咗啦年紀下，你睇得出我啲鬍鬚年紀都唔話好細啦。我覺得咧食煙呢樣嘢即係睇你自己，當然唔健康啦，係咪先？但係唔健康嘅都好多啊，都好多人做嘅。咁食煙都可以食到90幾都有嘅。咁即係最好唔好食啦，好貴啊，60幾蚊成150，冇60幾。以前我細個60幾，成嚿水包啦，而家係好。
每次做 gym 都要冷靜地扮識用部機。哦，即係你唔識做 gym 係咪啊？喂，我成日以前都係啦，即係亂咁推嘅啫嘛，係咪先？即係你拉又好啊，推又好，其實咧，即係大家都知，其實咧做 gym 時啲人唔會理你嘅，你做啱做錯冇人理嘅。即係我以前細個都係嘅，做 gym 啊，哇，啲機我唔識用，我後邊嗰人睇住我，喂，咁肉酸，唔好搞啦。咁但係其實而家大咗個睇手機，得人睇你咩？喂，大佬你邊個啊？係咪？所以其實咧唔使扮冷靜，識用部機嘅，即係你求其即係總覺得即係某啲機要喐到啊，算數咁樣啊，得唔得？幾時 Threads 變咗咁悶，冇人交噏，我好悶。唔係啊，Threads 而家個個都即係個個都好多嘢講啊，點會冇咧？咪悶唔悶睇你，喂，其實我覺得悶唔悶咧睇你嘅演算法嘅。即係你其實如果你睇得多咧，某啲你中意嘅嘢咧，咁你會不停推俾你，咁可能有啲人睇得厭，即係睇得多自己中意嘅都會覺得厭噶嘛。咁所以其實 Threads 呢樣嘢就即係睇你睇啲咩嘅。所以其實我有個建議啦，如果你真係覺得好悶嘅，即係可能睇得嗰樣嘢多，你不如轉睇其他嘢，等個系統推俾你。好，之後如果點解我慳咗機嘅？唉，唔理咁多，繼續啦。誒，不過我重新 refresh 下先。唔知你有冇試過輕機？我都成日輕機㗎，得唔得？好，之後咧就reload 下先。其實咧，我覺得中意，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啲比較係咪傳統啊？我中意咧，即係對住咧個電腦睇嘢嗰啲人嚟嘅。即係你手機嗰啲，你唔覺得好細個 mon 咁樣？我出街都係帶個 pad 出街咁樣，帶個 pad 出街咁樣。好。我想揾個廿幾三十歲嘅男朋友同男仔傾下偈，IG DM 我。其實咧，我有少少唔明㗎，即係你咁樣 DM 咗，係咪你真係會覆咧？其實好多時咧，以前細個啦，即係有啲人咧留言叫你 DM 佢咧，最後都係冇覆㗎。咁其實咁即係除非你即係講明你會覆咯，否則 DM 咗唔覆嘅，好似唔知點咁樣。俾建議人哋嘅本身好似種侵犯，有冇人同意？又唔係睇嗰個人，其實好緊要，睇嗰人想唔想你聽你意見嘅啫。即係有啲人係中意聽你意見嘅，咁樣佢又唔覺得冒犯嘅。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好中意加把嘴落去咁樣嘅，咁又冇話即就會覺得冒犯。所以其實睇下對方係點睇嘅啫。其實就冇話冒犯嘅。咁你問得呢句嘢，即係你都覺得冒犯啦，冒犯咁你咪唔好俾咯，係咪先？我又冇呢啲咁樣。阿蘇有冇報邊間好啊？嗱，真係嘅，過來我冇讀過阿蘇啦嚇，我自己叫讀過下專上院校啦。其實最緊係讀自己一科咧，自己中意嘅，同埋有少少前途啦，即係自己諗過自己嘅前途啦。因為其實阿蘇咧呢個係一個叫做銜接嘅副學士啦，係咪啊？Associate degree 啊嘛，我冇記錯。咁其實睇下你自己將來想讀啲咩，有啲人阿蘇就搏翻入 U 嘅，咁入 U 嗰科你都要有關噶，唔係你報嚟都冇用噶嘛。咁所以咧就都係睇翻，即係其實最緊要睇你中唔中意啲咩嘅啫喎，係咪啊？好，喂，講開又講啊，咁其實咧係咪？因為我自己冇乜點玩趣，其實趣係咪即係你不停睇嗰樣嘢咧，佢推俾你啦，OK？咁如果我想轉嘅話，係咪都係睇翻新嘢就有得轉咧？唔知。好，想揾個金牛座女朋友，金牛座即係4月，係咪4月份啊？因為我唔熟呢啲㗎，即係我記得大約4月零5月就係金牛座係嘛？金牛座因為我都係金牛座，金牛座特點係咪好睇計數好清啊？我唔知點講啊。揾工好難，誒、誒，睇下你想揾咩工嘅啫喎。好，呢個話唔識傾偈，唔識揾話題。喂，你而家咁已經係識揾話題啦，點會唔識啊？即係其實咧，我發覺咧，啲人咧通常要話自己唔識嘅，其實係識嘅，得唔得？通常真係唔識嗰啲咧，都唔會話自己唔識嘅。大家有冇留意啊？通常識嗰啲咧，收埋嘅，係咪？收埋嘅，或者話自己唔識嘅。通常唔識咧，就會即係先話自己識嘅啫。所以通常話得自己唔識咧，都係識嘅。咁啊，應該呢個係咪少女啊？少女呢個你應該係識揾話題，你起碼都有220個 like 先啦，37人覆你先啦，係咪？都唔少嘢啦，咁都唔識揾話題，我都真係唔識揾話題。你睇下我要上到呢度啦。而家香港幾錢 Q 咩 Q 啊？咩 Q 啊？即係
碌拎嗰啲啊，定打桌球嗰啲唔係好識喎。翻譯係咩啊？哦，sorry，發生錯誤唔識啊。聽講 Flex 好易揾工，IG shop 請 model，擺 post model 係咪咁容易揾工啊？我都唔知喎，IG 揾到工，唔係呢個 Flex 揾到工嘅咩？我真係唔知啊。好，如果你唔中意我，可唔可以唔好攬住我拖好沉？哇！呢啲係感情嘅喎，感情 channel 喎。喂，點解我呢啲咁多感情 channel 嘅？其實我想講係啲交嘢喎，咁咯。OK，post 直揾到男朋友，今日 day two。其實你發個 post 咧會揾到男朋友咩？有啲人中意記錄，我知嘅，但係會唔會你 post 嘅時候講埋你會點樣揾男朋友呢？樣開心啲咯。新移民報道，香港人廣東嘅溝，喂咁啊，梗係冇問題啦，大佬你廣東人，喂廣東話就係廣東嚟噶嘛，點會我哋講嘅廣東話都係廣東嚟嘅啫嘛，咁梗係冇問題啦。其實廣東嘅廣東話先係純正啊。一個人住，揾師傅加你，喂你想唔想師傅收錢先？如果師傅要收錢嘅話就，誒、會唔會你加佢好啲咧？OK。中文 SBA 寫2000幾，會唔會扣分？乜中文 SBA 寫多字會扣分咧？有冇啲老師可以講下？因為我真係唔知喎。SBA 寫多字扣分，因為我自己咁大個仔，冇聽過寫多字扣，佢最多係唔計個 part 嘅啫，即係可能你寫得太多，可能你人哋又要求你寫1000，你寫咗2000，咪咁1000到2000字嗰啲咪廢咗咯，唔計分咯。你個軟件都市香港喎，唔係，嗱呢個問題咧，我就想知嘅，應該就唔係嘅。不過我覺得應該就唔係啊，得唔得？應該全世界都係，只不過可能你睇嘅 channel 唔知教中文定香港地區先係咩嘅啫。海婷出咗周邊，海婷食煙又咩啫？咁食兩支煙就海婷嘅二次方啊，咁樣。嗯，OK。WiFi 長期收得差，咁即係你個屋企個 WiFi 長期收，係咪你間房？係咪即係你埲牆啊？係咪屋企 WiFi 通常係個 WiFi router 嗰埲牆遮咗啫？咁就好簡單，你屋企嗰度裝多個 router 喺你個房入邊咪得咯。想引撩好多詐騙，誰不想一個穩定的？誒哇！我呢個唔即係點啊？即係你係想 DM，但係又驚詐騙，冇嘅喎。就算你喂，即係好直啲講句，你唔係引流都會有人呃噶嘛？係咪睇你自己嘅啫喎？呢啲好難嘅。其實我覺得咧，網上咧，你話呃人嗰啲，其實真係有，但係你話冇呃亦都有，所以其實真係睇下你有冇咁遇到嘅啫喎，得唔得？純引薦，靚仔靚女先有資格用專一做賣點。即係點啊？即係靚仔靚女先係專一咁，喂，喂，其實靚仔靚女呢個定義好難講噶，即係情人眼裏出西施啊嘛，大佬。咁你點為之靚仔靚女？即係我覺得靚仔同你覺得靚仔唔同啦，我覺得靚女同你覺得靚女都唔同啦，點知咧？所以喂呢個我覺得唔係啊，不同意。當我被要 IG，我很擔心那個男的，即係點啊？驚個男嘅 at 你咁樣啊？咁有咩驚啊？喂，呢個係咪咩㗎？唔覺哇，疑似話咩叫只入身體唔入生活？唔係你個身體都係生活入邊㗎嘛？咁點解可以只入身體唔入生活？除非你嘅肉體唔喺你嘅生活入邊嘅啫嚇。學生怎麼要被動收入？喂，學生點會有被動收入啊？你被動收入咪零用錢咯，屋企人俾你咪被動收入咯。喂，唔使講啊，係嘛？喂，係咪？OK，想當年我都幾大隻喎。喂，你攬住嗰嘢，梗係大隻啦，係咪先？係嘛？好，我因為時間差唔多啊，第一條片唔想咁長，我有啲會飛啊。一齊唱歌就唔會尷尬，即係點啊？即係唱歌尷尬咩？我唱歌都唔尷尬喎。OK，哇咁多 like 嘅，喂4000幾個 like 嘅，喂你一定唔尷尬啦，4000幾個 like。喂，如果我呢條片啊 subscribe 多60個啊，我都唔理啊，我日日出啦，係咪先？咁其實我真係好想有60個 follow 啊，唔係即係60個 subscribe 喺 YouTube 入邊，因為我好想用手機直播啊，而家得先得6個啊，仲有九倍要行啊，唔該，係啦，唔該你。
幾次靚飛 YQ 飛落台嗰下幾靚，咩係 YQ 喂？我真係其實玩趣嘅人咧，即係你都可以某啲代號講得清楚啲，因為我真係唔知咩係 YQ 啊，飛落台好靚。雖然你會撳入去啦，但係因為始終我呢個 channel 仔啦，就真係仔嚟嘅，同人哋嗰啲過千訂嗰啲真係冇得比。好打波，而家冇興啲 shorts 㗎，其實哇 shorts 㗎呢啲吓，好扎茄飲到九款醉了又食飲酒，乜冇乜講開飲酒咧？我呢個人真係唔飲得酒喎。我記得之前咧同啲 friend 去飲酒啦，飲完之後咧個肚脹咗2日啊，足足脹咗2日食唔到飯，好得人驚啊！唔知你有冇試過？我真係足足飲咗即係個肚咧，大家唔知有冇飲啤酒啊？佢係咧嗰啲酒又溝綠茶咧，根本你都唔係路啊！飲完之後肚脹喎，犀利啊！我唔掂，真係唔得。28歲跳傘，喂，我真係好想啊！我上一次去泰國應該係十年前，哇！我都好想嚟個人生清單。不過人生清單，我啲人生咧一定要去下北極嘅。啊，好想去見下北極熊啦，係嘛？北極啦，我好想去呢個嘅，我想去比薩斜塔，因為我未去過。我諗好多人都去過啦，我真係未去過。我想去呢個睇兵馬俑，我就未去過，因為咧我做嗰份職業咧，成日睇啲資料都有啲兵馬俑出現嘅。咁咧就我係好想去睇下，因為話真係好靚㗎，我真係好想去睇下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可以嘅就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好冇？誒、雖然同呢個冇關啊。啊，仲有我清單就希望可以用到 YouTube 用手機直播，起碼60個先啦，係冇先？係啊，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係我原動力啦。我每日都咧讀下啲趣嘅交 post 俾大家聽。雖然可能你覺得喂唔無聊嘅一條友，你唔鬼識嘅，你上網聽條友無啦啦講趣嘅，咁但係我覺得都幾得意啊，係咪先？每日有趣啦，好冇？係呢個名好騎啊嘛，係咪？係啊，係咁啊。反手畫眼線好睇，即係點啊？咁乜叫反手畫咗眼線好睇？喂，啲眼佢隻眼咁大嘅，喂，點解？我留意咗隻眼多過眼線話。係呢啲係咪台灣嘅咩電音節？呢啲係咪台灣㗎嚇？所以啲人話淨係得澳門同香，呢個係邊個啊？啊，梗唔係啦，呢個係假嘅，點會真啊？你又想哥哥請飲酒，話電音節，香港有電音節佢好似冇聽過台灣嘛？你個呢個咁嘅 term 係嘛？啊，呢個我住元朗呢邊嘅。係啊，佢成個商場入邊咧，即係 YOHO 咧。大家如果係 YOHO 元朗人就知啊，以前 YOHO 咧係得 YOHO 二嘅，最舊係 YOHO 二啊，唔知點解一反而係新啲嘅。YOHO 二咧有間家樂福，我今日先同個 friend 傾下家樂福嘅入邊咧有間金龍船嘅，唔知大家有冇呢一度在座嘅人咧係喺金龍船食過月餅嗰陣時啱咧就係有家燕，係咪家燕媽媽㗎？嗰陣時有家燕媽媽賣月餅㗎嘛，金龍船㗎嘛係咪？唔知係芒果定係榴蓮噶嘛係嘛？如果有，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係咪啊？如果大家可以嘅，得閒喺下邊嗰度俾個 comment 我嚇。呢個 OK，香港邊度可以避世？香港避世有咩好？有海咁咪有海啊！避世屯門泳池咯係嘛？銀線灣啊，係咪呢啲？我真係唔識啊！我真係新界人，新界西人，我真係好少去海嘅地方。我反而得閒會上下深圳嘅，真嘅。好，巴黎，哇！我都好想去巴黎啊，巴黎游水啊。唔知我同學咧，因為我而家讀 master 啦，我同學咧話咧旅行咧去巴黎啊，唉，好想去啊，未去過，好想去。有冇人去過？去過話俾我聽有啲咩玩啊？單身隨時 ready 拍拖，即係咁講。點啊？即係你覺得單身就唔一定即時有下一段關係係嘛？都係嘅，不過嗱，最緊其實呢樣嘢冇人特別去問嘅，除非可能你有個對象會問你，哎喂，唔係對象，即係嗰個即係追求者問你，喂，得唔得啊？嚟料啦咁樣，你話唔得咯，最多係嘛？呢樣嘢其實攬攬開心過打茄輪，哦，即係你唔想有口部接觸啫係嘛？OK，拍長拖型啫。喂，我想問下點解我呢個推咧全部都係呢堆嘢，係咪我？
嗰個 threat 受到入侵啊，咁成日都講呢啲嘢嘅。做 gym 一個好快放棄。嗱，其實咧唔使驚放棄㗎。你咧嗱，我唔係話 sell 課程，因為我唔係教練。我覺得咧真係做 gym 咧最好咧就係報 course。呢個我唔係幫你咩 sell 嘢，唔係啊，我完全利身我冇嘅，我仲要俾錢去。我覺得始終俾咗錢學嘢咧，呢個人先係真係會認真去學嘅。你唔俾錢，真係爭啲，真係唔俾錢係爭啲。我話俾你聽，唔俾錢真係爭啲嘅。所以咧，我覺得你真係如果係要即係即係堅持啊，真係要俾下錢嘅。即係翻工啫嘛，有咩咁堅持翻工？出糧咯，出糧咪堅持翻工咯。你就唔出糧，某啲中六學生有翻工，我覺得佢肉酸啲喎，30，即係點啊？即係人哋借你30蚊要6日還，唔係咁學生好正常嘅。喂，我想講咧，而家啲學生有錢好多啊！以前我哋啲30蚊真係食一日㗎。係啊，我諗你35蚊咧，可能而家食唔到餐，30蚊未必食到啦。以前咧，我喺即係讀中學啦，10蚊個飯嘅嗰陣時咧，嗰陣時興三餸飯嘅，當然嗰啲三餸好頹啦雞地啊，我以前喺咁啊，大家如果喺雞地讀過中學，以前知係有間係10蚊三餸飯，不過啲三餸係完全唔得嘅，食完都仲生勾勾啊！我哋好揾人長期傾偈，唔限男女。喂，嗱，講真嘅，認真啊！如果你真係想傾偈嗱，我可以同你搖佢傾偈嘅。你每日發呢個 post，你每日發啲 post，你想同我傾嘅，我喺呢度同大家，即係同大家一齊傾偈。大型脱單 app，康，我睇下先，係哇咁，喂你咁型仔唔使啊嘛？喂，係咪俾人 hack 咗啊？喂，好 whisky 飲，即係即係點啊？即係 whisky 唔飲得啊？定係你頂唔順啊？咁 whisky 你可以係咪即係你屋企人唔俾你飲啊？太貴啊定點啊？好，放假問出嚟玩 HK，即係點啊？即係出嚟香港玩定係玩香港咁？香港即係點啊？好，讀多一兩個差唔多啦，簡單啲今日啊。減肥一個月挑戰問 join 我長期都係希望可以減肥，但係都係好肥嘅，我都係，唉，我真係想減肥。好，差啲觸電。喂，我真係咁講喎，大家咧如果係平時咧，即係嗰啲靜電，電一電係真係好痛喎，電一電真係好痛。我觸電就冇好彩啊，唔係，好似有喎，觸電嗰下咯，唔係嗰啲，即係唔係嗰啲眼神嘅觸電，我試過。咁但係你話靜電我成日都試，咁啊觸電話。唔知係因為你即係掂到啲電咩？因為其實咧嗱，呢個真係同大家講科學原理先。點解人會覺得有觸電？因為人唔係一個良好導電體啊！即係呢啲電咧入咗嚟之後咧，佢唔識預翻出去嘅。佢咧係要喺你個身體停留僵咗一陣咧，你唔係咁良好導電體啊嘛。如果你係良好導電體，唔會有觸電，因為點啊？飛咗走啦，係咪先？係嘛？好，最後睇埋呢個。琴日翻 part time，飲食業忙到冧檔，咁咪好咯？係咪香港經濟咪好咯？係咪而家啲人咪北上消費啊嘛？係咪先？咁飲食業好，即係大家都好啦，係咪啊？即係大家揾到錢啦，最好係咪先？大家揾到錢就最好啦，好唔好？嗱，咁我哋今日大家揾到錢呢個咧，就係最後同大家結尾嘅，好唔好？咁聽日咧，我哋繼續同大家讀下啲趣先。我希望咧真係 keep 到可以每日一趣嘅。咁大家如果想支持我嘅，就 follow 我。係咪like 我咁啊？得閒就 comment 下啦，好冇？其他嘅暫時唔要求住啦，真係好冇？OK，完。